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而家系凌晨2:45嘅时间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已经系3月1号噶啦。咁好啦，入正题。今次呢条片嘅主角咧就系洗碗机，冇错，万众期待，唔系，系我特别期待。我终于要用过洗衣机啦。之前咧就系妈妈一路都因为种种嘅原因咧都冇用过个洗碗机，直至到有一日最近，我真系觉得好麻烦，已经唔想再洗碗。咁我就决定唔得，我真系要用翻个洗碗机，冇理由摆喺度唔用噶嘛。咁我就即刻上网揾咗好多片啦。咁经过我睇完啲片，了解完之后，我就进行咗呢一个2至3日，早晚一次。每次各10分鐘嘅分析同埋解釋之後咧，咁媽媽就終於認同咗，可以俾我校校陣啦，就可以嘗試開翻部洗碗機嚟用。咁所以咧，聽日趁大家都得閒嘅時間咧，第一個步驟就應該係將個洗碗機本身擺入邊嘅 food containers 全部攞翻晒出嚟先，然之後就要內部清潔啦，仲要檢查下曱甴位啦，同埋佢嗰啲。膠管啊，或者膠圈嗰啲有冇老化嘅問題？咁冇呢，我哋就可以開機試下啦。咁當所有嘢都 OK 呢，我哋就可以去 supermarket 入邊呢，就去買洗碗機專用嘅洗潔精啦。咁希望所有嘢順利，以後我可以方方便便、舒舒服服，唔使洗碗。咁我哋嘅重啟洗碗機計劃開始，Let's go。今日系3月3号，就嚟到 Supermarket 买专用嘅洗洁精。通常最推介嘅都系呢一个牌子，呢、這个就一粒粒嘅。另外咧，仲会有啲系一支支液体 gel 咁样噶啦。咁但系其实我又第一次用，唔知有咩分别啦。咁真系好方便买呢只。呢一款咧就系、是、买嚟可以令到佢啲碗快干啲，冇水渍同埋靓啲嘅。冇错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挤好啲碗碗碟碟啦、布啦，咁尽量隔开佢，唔好全部堆埋一齐咁样。之后咧，其实基本上就已经搞掂噶啦。咁咧就摆翻一粒洗洁珠落去，吸埋佢。呢一个咧就系、是、上次买一樽樽嗰、那个。唔记得咗叫咩名字，你扭开佢之后倒少少落去，倒一次咧就佢话可以大约用1个月，就唔需要成日倒，但系每一次咧都要落一粒洗洁精粒粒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咁通常咧我就教 normal 嘅啫，咁同埋我就会熄咗嗰个 heat dry 就悭电啲，然之后咧将呢个。擦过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咁洗完咧，佢就会自动去到 drying 呢个部分啦。而家咧就可以预先开咗先啦。开咗就望下入边洗成点啊！哇，干净晒啦！哇！有晒蒸汽，冇错啦。咁咧，其他嘢都洗得干干净净。如果头先记得嘅话，应该最污糟系上面呢一个，因为食过咖喱。但系而家咧就清清楚楚啦。有洗碗机就系方便。哈哈哈哈！通常咧，我就会由得佢咁样唞下气，然后第二朝食早餐之前咧，就将佢摆翻入橱柜入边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去瞓觉啦。Good night。